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，多倫多地產經紀。今日帶大家睇下呢間雙車房獨立屋。我哋而家呢個區呢個 Cathedral Town 啊，呢一區呢好寧靜，有好多唔同嘅優點，譬如交通方便啦、學校網好啦，啲屋又好整齊啊，好 peaceful 啊呢區咁樣啦。咁而家呢一間呢，我哋喺 Corner Lot 嚟嘅，咁就雙車房，冇行人路獨立屋。咁出邊呢可以泊多4-5架車嘅。咁如果小朋友返學咧，可以行過對馬路咧就去到返學噶啦。大人咧可以行去飲茶啦，行去銀行，行去食 burger、Starbucks 全部都行到去嘅。當然嚟講，冬天你冇必要行啦。如果你譬如想揸車嘅，轉個彎就到噶啦。譬如你仲有去大統華嗰啲咧，其實而家個街口已經到啦，所以好方便啊。咁而呢間屋咧，亦都值得睇下，因為咧佢 corner lot 做得好靚嘅，出邊嘅 interlocking 啦，其實業主咧抌咗好多錢落去嘅。咁入邊嘅裝修亦都好用心思，咁所以一齊入去睇下冇？MC 睇樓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會同大家喺多倫多睇唔同嘅房屋。如果對我哋嘅分享有興趣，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， 仲要 share 埋俾身邊嘅朋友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 ，MC 睇樓團咧就帶大家入到嚟呢一間獨立屋入邊睇啦。嗱，入到嚟嘅時候咧，睇到呢個French door 咧，原來好靚嘅，佢啲玻璃嘅 pattern 咧，真係唔錯，好有氣勢啊！係啊，咁咧就喺右邊呢度，就係個飯廳嘅位置啦。飯廳有兩邊嘅窗，咁咧就會見到係一啲光猛嘅飯廳嚟㗎。咁睇下出邊咧，哇！今日陽光普照啊 ，Michael 啊，你過嚟望下呢邊啦。係啲出邊咧，學校啲小朋友咧，可能放小息啊。幾得意喎！係啊。但係咧好寧靜啊，我聽唔到佢哋嘅聲音咯。但係見到好有動感啊！唔會聽到啊嘛，隔住咁遠。係嗱，咁呢邊亦都有窗啦。咁呢個咧就係6人嘅台啦。係啊，係咪？大啲都得。可以再大啲，啱啊。咁入門口之後咧，其實另一邊咧就係 family room 啦，同埋廚房嘅位置。咁入嚟嘅時候，其實首先咧，我哋就見到個 powder room 先嘅。powder room 係啊。洗下手先啦，係啦 ，powder room 啦，咁跟住就呢一邊咧就係 family room 啦，可以過嚟睇下 fireplace 啦，電視啦，嗱呢邊有窗，呢邊有窗，因為呢個 corner lot 啊嘛，咁所以好多邊都有窗嘅咧。係啊，即係好中意咧 corner lot 咧，其實好多時啲人就話啊，你出邊咧個草地好大，但係同樣你賺到嘅咧就係屋裏邊嘅光線。係啊，係啊，咁呢度兩邊嘅窗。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 breakfast area 啦。而呢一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廚房其實咧佢用嗰個櫥櫃嘅木咧係好優質嘅木啦。係啊。同埋嗰個好 classy 啊，我想講。好貴呢個。係啊，好有 class。咁佢咧亦都係做晒 built-in 嘅酒櫃。係。爐頭，你睇個爐頭咧，佢唔係一嚿推入去嗰啲嚟嘅。built-in 明火。係啊，你會見到呢度咧係冇啦嘅，係 cover 晒嘅 gas 爐。咁啊，靚嘅抽油煙機啦。同埋個玻璃嘅櫥櫃咧，即刻有 class 咗。係嘅。咁啊，呢邊亦都係 built-in 晒嘅焗爐、雪櫃，亦都係雙門。咁有個 pantry 位咁樣咧，幾好啊。係啊，咁除咗呢一邊嘅 storage 之外咧。呢邊都有 storage 嘅，係喎，做晒成套嘅。咁你裝好多嘢喺前面呢度。係啊，嗱咁跟住咧喺個廚房咧嘅呢一邊咧就係車房入嚟嘅位置。咁方便。咦？咁咪睇下。睇下，亦都係洗衫嘅地方啦。laundry room 就喺呢度啦，做晒層架，有晒櫃喺度。跟住咧，如果你喺車房入屋，呢個係雙車房啦，咁啊裏邊泊2架車啦，出邊可以泊到4架至5架嘅，因為佢做咗少少 interlocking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入咗屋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啲衫咧，除咗啲咧，就可以掛喺度啦。如果要換鞋咧，就可以坐喺呢度換啦。有心思喎，全部都係。仲做咗塊鏡。咁呢啲即係其實如果話屋主冇做到塊鏡嘅，咁可以自己後加嘅。但係呢一個嘅 layout 咧，咁你就即係買翻嚟就係咁啊，非常之好啦，係咪？咁咧，另外咧喺呢一邊咧就係個garage 入嚟啦。係。呢一邊咧就係個 backyard 嘅位置啦。哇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我哋真係要去望下。係喎，10零度咁樣。係啊，你伸個頭出嚟望下，
嗱呢一度咧，其實佢就鋪咗一啲嘅 interlocking， 但係亦都留翻一啲嘅草地，變咗你可以 enjoy 到草地啦喺屋企，亦都係如果你話我要燒嘢食嘅，咁行出嚟呢度就已經 OK 啦。其實好舒服啊，非常之舒服。係因為你backyard咧話細唔細話大唔大㗎，如果全部都係剪草咧幾大，咁你適當地鋪咗 interlocking 咧，你可以運用。做咗啲 flower bed 喺度啊，如果話要barbecue 嘅。喺呢啲位置擺一啲 outdoor 嘅 furniture 已經好 OK。係啊，我見到幾開心。你睇下連個 shed 都靚㗎。哇，個 shed 幾多道門啊？呢邊係雙門嘅喎。間屋已經係兩邊有窗啦，個 shed 都係兩邊有門嘅。因為其實雙門嗰度咧攞嚟推嗰啲剪草機啊、鏟雪機入去咧，方便好多。係啊，而單門呢邊咧亦都可以攞你需要即係攞入去俾人嘅物品咯。入翻嚟先。因為有啲唔想入嚟嘅，因為出邊咧實在嗰個今日12度加埋陽光非常之好啊！係啦，嗱咁呢一層係咪幾 OK 啊？幾好啊，好舒服啊！仲有啊，9尺樓底，做晒 pot light。係喎。係啊，咁如果咧覺得呢層中意的話咧，俾個 like 我哋啊！好啊！咁我哋不如上去樓上睇啦。冇問題，而家上去。咦，係咪覺得即係窗好大咧？係啊，好高啊，可以由樓上嗰層落到嚟呢度喎，即係有1層半啊。落到 landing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頭先喺度裝緊咧，啲小朋友走出嚟草地玩，好開心啊！見到佢哋喺度玩啊，其實成個人咧都好似有活力咗。有活力咗啊！你講得啱啊！好啦，嗱呢一層咧係有4間房，而有3個 bathroom 嘅，咁我哋逐間睇好唔好啊？咁我哋睇咗右手邊嘅先啦。好啊。嗱，呢個係第一間房啦，擺咗張雙人床，有床頭櫃，有書台，亦都有 closet。咁啊，面對住學校啦，係啊，再遠啲嘅就望到 cathedral 啦，係啊，全部都望到。好，嗱，呢個係第一間房啦。咁第二間房喺邊咧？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個係 linen closet 啦。咁第二間房咧，亦都係望住個 cathedral 啦，望住學校啦、公園啦，而另一邊咧都係有窗嘅。哇！咁你變咗咧喺嗰個光線咧係非常之好啊！而家屋主就有個窗簾紗窗簾啊。係啊，因為實在真係好。如果唔落個紗窗簾咧，有陣時係光到咧殘眼嘅。即係你見到出邊對住個公園咧，其實好舒服噶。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唔係好近啲屋。咁你望得好遠，係啊，個視線真係可以對眼可以望到好遠嘅嘢啊！咁兩邊嘅光線入嚟啦，亦都呢一度咧係偷高咗，佢直頭係可以擺個有風扇嘅燈啊！因為如果你個司令唔係咁高的話咧，你唔可以再擺一個風扇坐低啲嘅。呢個風扇好有用嘅，其實夏天咧，好啦，咁咧。頭先話有3個 bathroom，咁第一個 bathroom 就喺呢一間房可以入到嚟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有 toilet 啦，亦都係有2個窗喺度，咁啊光線都好足夠。咁呢度有洗手盆啦，同埋有沖涼嘅地方啦。咁呢個 bathroom 咧係可以通去另一間房嘅，即係 Jack and Jill 啦。OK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到第3間房啦喎。咁入嚟望下，呢度咧佢而家擺咗2張床啊，小朋友啊，係咪啊？亦都係。呢個 corner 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係有窗啦，而喺窗嘅前邊就係擺書台啦。係喎，幾好喎。咁呢度係 closet 嘅地方啦。咁佢呢度個位置大到咧，佢係擺咗個細櫃喺度啫，而家。都夠位喎。係啊，如果需要嘅可以擺個大啲嘅櫃。咁我哋喺呢度出翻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將上樓梯嘅右手邊咧行完一轉啦。係啊，咁好啦，睇咗3間房1個 bathroom，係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第2個 bathroom 啦。記唔記得第1間房係冇 bathroom？係喎。係啊，咁如果需要用就用呢一個啦。OK。咁跟住咧上樓梯嘅左手邊就係呢一個 French door 開門嘅房啦。而家擺咗張 king size 嘅床，係啊，咁跟住咧呢度咧亦都擺咗一排嘅櫃喺度，兩邊嘅窗口，舒唔舒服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光。係啊，光猛，亦都寬敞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入去房嘅另一邊咧，你會見到，但係呢度咧有2隻門，2個都係 closet，哇，係啦 ，his and hers 啦，然後入嚟呢度就係個 bathroom 啦。呢個係套房啦，咁又 double sink 啦，
有 bathtub 啦、shower 啦、toilet 啦，5件頭啦。幾靚呢個玻璃 shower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呢一層咧就係4房3廁。光猛。光猛啊，真係光猛。係啊，中唔中意？幾好啊，好舒服啊，感覺啊。咁我帶你落去個 basement 睇埋啊。係喎，未睇 basement。你都會中意嘅喎。好啊，過嚟啊。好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落到 basement 度啦。首先咧望一望呢度先啦。落 basement 咧係有道門嘅。係喎。佢係完全可以閂埋，閂埋之後究竟呢一個係乜嘢地方咧？我哋睇下呢度有一間房。都係兩邊窗嘅，但係由於係 basement 咧，所以隻窗咧就會係高啲啦，喺上邊啦。咁啊，亦都有衣櫃啦、雙人床，可以擺到書台，係咪？而呢一邊咧就係客廳嘅位置，擺到 sofa 啦、電視啦，係喎。跟住咧，呢一邊係做運動嘅地方，撐下艇咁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。就係一個 storage 嘅地方。呢個 store room 好整齊喎，都。跟住咧，呢度係一個 bar。咦，係喎。咁啊，歡迎坐低飲杯嘢啦。咁你見到佢入後邊咧係做晒啲擺酒嘅地方啦，亦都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啊 ？Man cave， 俾你睇下。誒，好靚喎，幾得意啊！係啊，呢啲心思真係設計 basement 嗰陣時要諗嘅。係啊，嗱到呢一邊啦，呢一邊有咩咧？呢度有工作台咯，係啊，幾好喎！呢個咧相信係 furnace， 係啦，係。咁啊攞個湯門嚟收埋佢。而呢度咧就係有 bathroom 啦 ，bathroom 咧係有窗咧，有 shower、toilet、星盤，同埋幾大嘅呢個 area， 幾大㗎，係啊。仲有咧就係呢度門係咩咧？係咁咧就係電錶位啦，但係。佢再做多個位置，就係咧，你嗰啲污糟嗰啲水桶啊、剩啊，你可以塞晒入去。咁變咗你唔會話，我 finish 咗個 basement，我咪冇地方擺嗰啲污糟嘅水桶咯。咁嗱，幫你諗埋啦，擺喺呢度。佢每一個角落頭都要諗好晒嘅。係啊，諗好晒㗎。即係設計嗰陣時咧，有用心思啫。係啊 ，OK 啊，嗬。OK 啊。係啊，咁我哋不如上去做翻個 summary 啊。好啊。好啦，啱睇完呢間咧。好骨子，好靚嘅獨立屋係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我覺得佢係骨子啊。由喺個門外邊咧已經見到啦。佢個骨子嘅位咧係我自己本人啊，就好中意啲門口係開喺較為中間嘅。係。咁咧就會覺得間屋咧望落去咧係大體好多。同埋未入門口之前咧，做晒 interlocking 咧，係光猛射住個成個 front door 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再加埋今日個陽光咧，即係覺得佢特別靚㗎。係啊，一入到嚟就 French door 兩塊玻璃門咁樣。係啊，咁右邊嗰度咧嗰個飯廳，我覺得 OK 啊，佢擺張6人台啦，咁啊綽綽有餘啦個位置。轉角嘅個窗口嘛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左邊呢邊咧，無論family room 啦，係好 warm 嘅感覺啦，又或者係個廚房，你會覺得佢用料咧係好靚嘅料嚟嘅，係啊，高貴料嚟嘅。係啊，咁甚至乎佢個backyard 啦，都係有一部分做咗 interlock 嘅時候咧，如果我需要barbecue 嘅時候，我覺得 OK 喎，咁想 enjoy 草地嘅時候又有喎。同埋你見到佢嘅草地咧，而家咁快綠晒咧，基本上屋主咧係好錫呢間屋嘅。啱啊，每一樣嘢都對好細心嘅。咁個車房入嚟嗰位置都係啦，非常企理啊。佢冇嘥過嗰個位係咪啊？係啊，一入嚟就可以入廚房啦。咁譬如車房買樣嘢。擺入廚房咧，其實真係好靚啲位。係啊，即係呢間屋個 flow， 即係嗰個所謂嘅 layout 啊。係啊，畫得好靚，係幾好。咁跟住我哋就上樓上啦，見到有4間房，但係有3個 bathroom 啦。係啦。係啊，每間房個光線都充足，絕對充足啦。因為呢間 corner lot 咧，咁其實有3間房都係角頭嚟㗎啦。咁另外咧個 master bedroom 咧就向住個 backyard 同埋向住光猛嗰邊。講得啱啊。跟住咧就落到去個 basement 啦 ，basement 亦都再有一間嘅睡房啦，有廳啦。話俾你聽係 man cave 嚟嘅，因為見到有個
大電視啦，有 sofa 啦，有個個 bar 啦，咁跟住仲有書台啊，有睡房啊，基本上齊晒嘅。係啊，唔知頭先大家留唔留意到啊？即係如果你係中意聽音樂啊、聽 hi-fi 嘅咧，其實你會中意嘅呢間屋，因為佢咧個 basement 嗰度係拉咗線嘅。係啊，拉晒 surround sound 線嘅啦已經，即係入晒去牆咧，其實靚好多嘅。如果你自己做咧，重新又要搞晒嘅啦。啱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哋再講多一次個 location 俾大家聽啊。係啊，咁而家咧就喺 Cathedral Town。Cathedral Town 其實喺邊度咧？就係而家我哋喺 Woodbine Major Mac 嘅。咁呢區咧都叫 Cathedral Town 嘅。咁就好方便啦。譬如我哋呢度可以行到去飲茶啦、入茶餐廳啦，仲有 Canadian Tire 啦，仲有好多銀行都全部行到去嘅。有興記啦，講清楚啲啦，有興記啦，有御品啦，有 Canadian Tire 啦，有西餐廳，亦都可以買到壽司魚生嘅。冇錯 Harvey's 嗰啲啦。咁呢邊對馬路咧，見到一間小學嘅。咁譬如小朋友咧，自己返學，你真係好放心，好近係咪啊？好方便啊嘛。甚至乎咧喺屋企個窗可以望住佢行翻去，過對面馬路啫嘛。冇錯啊！咁另外咧，如果譬如你有時揸車出404咧，基本上半個街口，由 Woodbine 去404，大家知道有幾長啦嗰度，即係1000公尺都唔使啊！仲有如果你話我唔係好中意上 highway 嘅，其實你 Woodbine 上落都已經好 OK。係啊，你直落嘅你會見到大東華啦，再落少少就 First Marketplace 㗎啦。係啊，都唔需要上 highway 咯。冇錯啊，所以其實呢區咧，即係咩都方便，就算 Costco 你都可以唔上 highway 嘅，半街口上得去㗎啦。冇錯。咁而家呢間屋咧，最緊要講叫價，因為叫價咧佢已經開159萬9，即係唔使160萬。咁基本上咧，呢個價錢咧，你絕對唔可以叫做貴嘅，因為同區都係差唔多呢個價錢。咁而家咧屋主咧諗住求售，就開呢個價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真可以同屋主講，喂，呢個價幾好喎。咁就諗搬入嚟啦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好啊。咁如果係譬如對呢間屋有興趣，對呢一區 Cathedral Town 有興趣咧，可以再揾我哋，再介紹多啲俾你聽啦。因為我哋其實睇咗好多都係 Cathedral Town 嘅，好多客人都中意呢一區，仲有個校網都靚啊嘛。啱啊。好冇？咁如果係有興趣揾阿 Michael 啊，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